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出嚟睇片。咁今日想同大家開封啲9包嘅抽包，係9包嘅。因為大家問點解咁多呢？因為之前我開抽包咁開靜嘅，咁我見冇嘢做就入啲卡路啦，係咯，開個package 出嚟，咁先係9包嘅應該係啦。咁我數大家數下先啦，首先2、4、6、8、9，今日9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封。我擺喺度啦，好啦，我擺喺度，擺喺度。第一包係咁開過嘅，係我想俾大家見到咁樣開，係咁樣。係啦，咁個 package 就擺喺度。佢歪咗唔緊要，因為個兜本身窄㗎。好，翻到啦，我將呢啲排度。開始開始唔講啦，快啲。呢度，呀，就呢啦。咁就首先就有，等我陣啊，大家移翻個鏡頭。咁就有呢張啦 ，Aurora Fantasy 啦。算啦，我凌空啦，我放棄。後尾就唔講嘢，轉頭先介紹。我放棄，因為我完全掂唔到個盒，我掂個盒佢係好大，因為我冇位褪啊。第2包，我擺後邊啦。咁就第2包好啦，咁我揾嘢墊住咗啦，就係揾啲 package，好似咁啦，係唔會太遠應該。咁啊有個黑影嘅，有個阿魯啦，係咁意思呢個 can 啦，有個黑影，因為嗰個影嚟嘅，係呢個叫影啦，係有啲墊住個影啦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啊，近前啲啊，咁就咁啦，係時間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啲有個 R 啦，咁我移遲呢個 cam 先，咁就咁啦。A 就咁嚟，咁就有張 R 啦 ，R 擺喺度啦 ，N 卡就擺喺度。第3包。呢個係咁嘅。後邊呢，咁冇意思啦，因為就咁啦。好似唔夠高，點算？有個黑影。係啦，有嘢墊住啦，好嘢啊！好，咁就咁啦，有嘢墊住啦，一陣啦，咁我就卡邊整啲嘢先。咁而家搞掂啦，咁而家繼續咯。係我開咗閃光燈，咁開咗閃光燈好難 focus 啦。係啦，咁就咁啦。Hello。其實我可以同大家講係第1包係，其他都係啱，因為我諗唔到點擺好。咁就第3包，會是第4包，係第4包，就咁，係咁樣啦，第4包。好，咁就搞掂。好，咁就第5包。太高啦。
咁就第5包。咁揾到沓卡剪住，我唔好意思諗 K 啦，我手指唔想喐到，係就咁啦。最近好就咁啦，係咯。打卡，越嚟我得咩啦？咁其實而家有 Mitsuki 啦，即係咪嘢啦 ？Mitsuki 啦、阿蘭啦，同埋我得咩嘅 Rare 啦，暫時係。咁第5包係第5包第5包。好窄啊個盒真係。就咁先，好唔該，繼續啦。個手裙，我有時唔記得咗咧，自己入咗啲咩卡咧。哎呀，冧啦，成日都冧啦。呢啲盒其實都我自己整。好，第6包係直包，咁就冇開。